如果你飯多嘅，自然可以打橫咯；如果飯少揀直咯，明啊？避重就輕做嘢要好事。好，放低飯落去。咁當然你唔好一個就好大條，一個就好細條，即係將個飯變咗37啊、64啊、28嗰啲咁唔好啦，最好就50-50咯，係咪？好啦，跟住我哋都推開。嗱，呢個難啲嘅，呢個難少少嘅。點解難少少咧？因為呢個蔬菜咧，佢唔係一個硬嘅物件嚟嘅，佢係鬆散少少嘅。所以攣嗰陣時咧，你要避重就輕啦。咁當然都係啦，咁你中意。好啦，俾啲蟹子，俾個羹仔嚟嘅，羹仔嚟嘅。蟹子咧，你手頭上咧，大約咧俾2/3落嗰度，落圈度1/3入去裝飾。進行堆沙落去咁唔得，一定有少少裝飾。慢慢乾淨。你跌翻1粒都得，1粒我當你有裝飾。話説我唔俾黃蘿蔔佢套嘢分。唔得，一定扣2分。唔落沙律上咧。嗱，你做咗之後，你可以唔食，請我食。佢唔俾黃白咪即係扣分都唔先。啊，咪規定要㗎嘛。隨便扣分都唔益㗎成日。我寧願扣分我都唔食㗎嘛。好啦，沙醬。哇，咁犀利啊！係啦。好啦，捏佢。可唔可以唔落晒？可以唔落晒，一定要有不過。最好落晒。哇！呢種真係好難。咪你有我都唔扣你分啊！有我都唔扣你分。係你有落我就唔扣你分啦，最多。你落都唔落就扣你分咯，係咪先？落多啲要扣埋。會有滴算，我都俾你，我都俾你。喂，我都有藉口話你有啊，最多話係少啫，係咪先？嗱，呢個小心啲啦，因為佢係鬆散啊。睇到啊，豬豬，睇到嘛？睇到嘛？睇到啦嘛？阿發嫂，好難料喎，一實佢，小心，咁就對我嘅。嗱，屈落去，屈落去，一定要攣佢，攣實佢。你唔攣得正切，散晒㗎啦。嗱，攣得嗰支攞起，推。我用力咁多，其實我用得好多力㗎。陰力。嗱，係咪啊？嗱，你可以輕啲手，再覆佢，再補飛，唔好誇張，有少少壓力。好，搞掂晒，明唔明啊？好啊，切完之後咧，搞掂晒之後咧，咁你切咯喎。可以擺嗰邊先，唔阻住我係啊。做完呢組一個 step 做完，第2組先一齊上嘅，就唔會唔俾你幫做完咯。同埋身體要執翻好曬啲嘢啊，抹一抹佢啊。係當然要啦。係咯，我驚我等下做咗黑唔記。盡量切8嚿。嗯。但係今日我想俾你試食，我就切20嚿。10嚿咯，10嚿。10加10。你盡量啦嚇。阿 Sir，我有冇可能？咩事啊？因為我唔知個因個位因得好唔好，中間劏開咗先，然之後先食個食。可以嘅，不過就會可能切得有機會散嘅。你心目中預咗先嗱，我而家串，係冇我都切8嚿，我費事跟翻足嗰個嘢啊，咁切落去。係啊，我唔食啫最多。好，好靚嘅話都話。佢冇話佢要你8嚿，但你1嚿8嚿。如果你大細，
冇所謂嘅，8碗啱啱冇所謂。因為佢考試話明一定要啲蟹子擺喺頂咧裝飾啊。因為佢如果你唔擺啲蟹子喺頂咧，佢話你唔係一個蟹子丸啊。你睇下。